真係萬萬冇諗到，將五花肉放喺啤酒入邊浸一浸，一出鍋就係年夜飯餐台上邊嘅搶手菜。呢個做法，相信90%嘅街坊朋友都係未試過。食完之後，個個都讚你係大師傅啊！埋嚟睇睇我係點樣整嘅。先去街市買3條靚嘅五花肉，呢度足足使咗我20蚊雞，唔知道你哋嗰邊賣緊幾多錢？然後先將佢浸喺啤酒裏邊，咁啤酒入邊嘅酶可以軟化肉質，煎出嚟又嫩又滑，唔會鞋哨哨咁。準備個大碗，打入2隻新鮮嘅公雞蛋，攪勻備用。話時話，我已經分享過幾百道家常菜，仲未得到你嘅小紅生認可，實在係太慘啦！呢條視頻可唔可以幫手點翻個支持下呢？多謝晒咁多位。浸好嘅肉加薑蔥蒜1匙羹蠔油，好食嘅關鍵就係加翻半包呢個秘製嘅蒜香椒鹽粉，佢係省城大廚精心調配出嚟嘅。有咗佢，其他嘅調味料通通唔使再放，跟住用你發財嘅小手全方位塗抹均勻，再落翻1盒生粉、1盒花生油，撈勻之後要製佢10分鐘入味。熱鑊熱油，放入醃好嘅五花肉，全程中細火慢慢去煎佢，煎到佢白面金黃，吱吱聲咁就差唔多啦。真係簡單過煲滾水啊！你睇咁樣整出嚟嘅椒鹽五花肉，比飯店嘅脆皮五花肉咁香咁入味，大小朋友個個都爭住嚟食。學識咗嚟到返屋企試下啦！年夜飯你想用呢個蒜香椒鹽粉嚟煮餸嘅，點我下邊嘅呢條連招已經幫大家準備好晒，嗱臨帶返屋企試下啦！